邊個人會買斗門呢邊18000嘅住宅啊？嗱，五洲家園呢邊就夠膽講自己值呢個價錢。至於值唔值呢，就要睇消費者自己投票嘅。而家目前嚟講，1、2期已經售罄噶啦。除咗20座同埋29座，五洲家園嘅水位係咪好大呢？嗱，水位大唔大呢？睇市場嘅。如果市場嘅銷量，亦即係話唔 buy 佢嘅話呢，幾高嘅水分都會擠乾嘅，因為賣唔出啊嘛。但事實上，五洲家園喺2025年喺成個斗門嚟講賣得最好嘅項目，貴從來唔係問題，仲係有消費者願意選擇呢度。呢度係 Mark 住上樓市觀察頻道，我係你嘅觀察員阿 Mark。今期呢，我哋就嚟到五洲家園呢邊探尋有冇兼顧高品質居住、高交標，仲要係現樓嘅。所以我哋閒話少聚啊，直接上去示範單位去睇下佢嘅高交標究竟高到去邊度先。呢個68平方做3間房，號稱超高得房戶型，睇到呢啲控制面板啦、合金門帶呢個電子門鎖嘅。咁呢啲收納櫃啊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。左手邊呢邊咧就係呢個廚房啦，方太嘅3件套，洗碗機、燃氣灶同埋抽油煙機嘅。咁同樣亦都係有呢個帶疏水塗層嘅大星盤啊。咁廚房有2面窗嘅，呢一面咧就望餐廳、客廳呢個位置，而呢邊咧就望呢個通風井嘅。咁呢個位置亦都可以好有尊嚴咁樣擺一部雙開門雪櫃喺呢度，上面仲有軌道嘅照明啦。咁我哋臨嚟到呢個餐廳同埋客廳呢個位置啦。呢邊個開間有幾多呢？3.2米，而呢個位置到入戶門呢邊呢，亦都係有3.1米嘅咁樣嘅深度。但凡你望一望呢個視頻右上方呢個戶型圖呢，你就會知道藍色面積啊，只計一半，亦都解釋到高得房率係點樣做出嚟嘅。而呢個陽台望出去嘅朝向咧係朝東面嘅，起居嘅空間又係點樣嘅先？成個戶型咧只有1個衛生間啊！呢個衛生間嘅空間咧有4個方咁大，感應式嘅馬桶啦，鑽石嘅淋浴間啦。呢個窗口咧個採光會差啲，因為係對住呢個通風井嘅。喺第一間客房係點樣嘅？呢間客房我哋計咗下都有8個方嘅，衣櫃啊、寫字台同埋呢啲收納嘅空間啊，仲有呢個榻榻米嘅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。咁你睇第2間客房呢邊嘅採光就會比較差啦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個窗口係望住通風井嘅，只有1小抹嘅採光條件。咁呢間房啊，實用空間亦都大噶嘛，就比較適合做一間咁嘅電競房啊，會比較合適，因為呢邊採光條件會差啲，咁比較適合沉浸式嘅做一間書房或者係電競房會比較好啲嘅。咁我哋睇下主人房嘅空間啦，68平方就主人房就冇套間嘅。咁呢間房有幾大呢？11.5個方，而且係落地窗嘅。咁望出去亦都係東面。你如果係揀到去10樓打上啦，可以望到湖景嘅。咁亦都有中央空調啦，同埋呢啲水晶吊燈嘅，係交樓標準。咁呢個68平方做3房2廳1衛嘅戶型就參觀完畢啦。咁你覺得呢個68平方大唔大啊？比起市面上好多80幾方啊，嗰種剛需嘅3房都要大。所以佢高交標、高得房率著稱嘅神話呢，係名不虛傳嘅。咁呢個戶型呢，有佢嘅優勢，亦都有佢劣勢。包括我頭先講嘅，佢呢度嘅有間客房同埋呢個客廁嘅採光條件就唔多理想嘅。除此之外，呢2間房個空間同埋採光係比較好嘅。咁包括客廳同餐廳個開間啦，亦都係開闊嘅，有3.2米。而呢個廚房嘅空間就比較犯規啦，68方根本就冇咁大嘅空間，而佢做得到。咁佢劣勢咧，當然仲有呢個朝向，呢個朝向東面嘅，亦即係話朝早睇完太陽，中午仲有太陽曬之外咧，晏晝嘅採光就會相對會差啲嘅。咁68平方喺成層樓入邊咧，佢亦都係比較尷尬嘅存在，因為2個中等面積，而兩邊咧係大面積，佢係夾喺中間嘅，總價咧控制喺120萬左右。所以呢個戶型咧有佢好明顯嘅優勢，亦都有好明顯嘅劣勢，在乎於你是否可以接受佢嘅劣勢。佢嘅優勢已經擺晒喺面上面嘅啦。呢種戶型咧就比較適合周邊嘅剛需家庭啊，
同埋港澳嘅度假群體，因為佢係睇重於五洲家園呢個社區嘅生活氛圍係非常之安靜嘅，而且呢邊嘅交樓標準非常之高。相比好多啲國企嘅大品牌嘅樓盤嘅品質都仲要高嘅，但係價錢呢，有少少貴。呢邊68平方嘅單價咧去到18000嘅，不過好在佢總價咧係控制喺120萬左右咁樣嘅上車門檻。68平方呢個戶型對於你嚟講有冇吸引力呢？